媽，今晚煮咩啊？今晚啊，燉個鵪鶉湯啊！前排我唔舒服啊，呢排個新抱成日加班啊，哦燉個湯俾佢飲。嗱，我就準備咗兩個鵪鶉，嗱，切啲瘦肉落去。嗱，呢啲肉啊，凍水放落去飛。凍水飛水。係啊。嗱，飛好水啦嗱。哇，有好多泡啊！係啊。嗱，嗰個冷河佢啊。阿媽要點煲啊？嗱，你先準備呢啲材料啦。有咩啊？有無花果啦。無花果。石核啦。石核。係啊。哦。有麥冬啦。麥冬。放兩片薑啦，就放呢啲飛咗啲肉去啦。阿媽，跟住點啊？嗱，放啲水去㗎，我哋啊，點解要放純淨水嘅？燉出嚟嘅湯好飲啲嘅。攞去燉啦。哇，而家攞去燉啦。係啊，放落。要燉幾耐啊？慢火燉2個鐘啦。2個鐘頭。係啊。2 hours later。大啲湯。哇，好清香喎！不如碗嚟試下吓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哇，好清甜喎，好香個啖湯。咁咩湯嚟嘅？鵪鶉啊，鵪鶉瘦肉石脯，同咩作用㗎？埋咩作用㗎？即係話咧，依家夠燥嘅天啊，我飲啲又幾好噶。你又成日上夜班加班。真係好清甜喎。錯。